啊！食飯先啊！波子，我唔舒服，唔食飯。做咩啊？唔舒服。食飯啦！飲埋啖茶先啦。好嘢嚟嘅飲啦。澀澀地嘅。咩澀啊？有料㗎！嗱，我哋而家去食飯，你兩個咧喺度開飯，知道嘛？喂，咩行啊？你搞啲咩啊？嚇？咩搞咩啫？我俾膽你，嗰啲藥啊好溫㗎。嗱，波子個杯咧，你阿媽搞掂咗啦。嗱，你兩個慢慢嘆啦，知嘛？喂，你冇搞啲乜嘢啦？哎呀，你翻入去啦！喂！暈。波子，你坐低先啦。波子啊，波子，我哋賴咗嘢。賴咩啫？我老豆落春藥到我哋兩個啊。唔係嘛？係啊。哦。我諗我已經嚟啦。死啦！我知陣間無論發生啲咩，唔好驚，唔好嗌，打定999報警啊！波子，我實在太愛你啦！波子，接住啊，靚仔！大佬嚟咗。契哥。我知，你出嚟就好啦，我又多個幫手。係啊，聽講一哥出咗位喎。唉，唔好講啊，講咩把鬼火啊！諗住一鑊打謝佢大佬，條僆仔可以過檔埋位，點知而家仲催谷咗佢上位。不過話時話，條僆仔好醒目。好頭痛啊！搞到放心喎，我實幫你搞掂佢。不過你先搞掂佢條割菜。波子，你一爭，你一世都記得。搬咩？落車！攞嚟，出嚟！喂，大佬咩事啊？唔喺度，打！大力啲打！搬我唔緊要啊，我骨仔啊嘛！搬個大佬，爭人你都搬，有冇搞錯啊？打！琴晚懟酒懟到上眼眉咁滯，沖翻個涼醒晒。唉，就咁揼完骨啊，實攰奶奶啦，仲要走去搭的士啊！放心喎，我已經 call 咗佐治仔做我哋觀音兵，點零鐘佢就揸車上嚟呢度接我哋啦。佢幾時做咗你個觀音兵啊？哦，冇啊，我搭你朵啫嘛。咁叫姊妹啊？冇事你走先，有事唔好 call 我嚇。人哋中意你盲嘅都見啦。邊係啫？喂，做 facial 啦！喂，焗桑拿，女就唔好焗咁多啊！對波越焗越縮，陣間條仔話唔啱 feel， 你就大劑啊！屌，我有我自由，你要佢感受啊？點啊？你焗唔焗啊？焗咗會大我焗啊！有本錢識焗都大嘅。跟住焗爆啊！唔抵得啊，靚妹咪焗啊！小姐幾位啊？冇眼睇啊，9位啊！小姐請埋邊啊？呢邊呢幾位？我就係呢度，講啊，八婆！八婆你未嫁啦，要風聲啊！
廢。咁你又叫湯馬報仇？